嗱，呢幾日大家都知道啦，要睇世界盃啦，已經踢開幕式啦，係咪？咁其實喺同一個時候咧，亦都有一壇大嘢睇嘅。波我睇唔明啊，但係車我知道嘅。帶你去一個神奇嘅地方嚟。睇呢個位，你係咪以為啱搞完活動？呢度內有乾坤啊！開門俾你睇下，呢度個巧妙位啊！睇世界盃好爽係咪？喺落灣都好爽啊！整翻個直播咁嘅樣，幾正啊！你睇下呢個幾熱鬧。依家啱跑咗20分鐘，我中意嘅自尼賽斯喺第9名。今鋪係自尼賽斯第一鋪跑呢個 WEC 啊！即係唔係話男人淨係識睇波嘅，睇車都好正係咪？特別好似落翻24呢壇嘢，有24粒鐘俾你去調教，等你去 feel 話究竟你中意嘅車隊到最後一刻有冇可能攞到獎？因為離譜係咩咧？我哋睇衝刺賽可能大家差個幾秒鐘、0點幾秒已經好係咪？佢跑24粒鐘，可能都真係差唔多少少。呢個我覺得係幾正嘅嘢，而且我配過勒芒現場咧，我睇勒芒，我覺得其實佢係一個 family day 嚟嘅，因為佢外圍咧全部係嗰啲攤位啊，等你要 feel 到同勒芒24相關嘅所有車手車隊嘅啲周邊產品。你中意咩？可以去睇咩？可以買嗰啲嘢。咁佢如果跑得好啦，咁你咪買多啲咯，係嘛？咁所以其實幾正嘅，而且咧，如果個車手係落後咗或者退賽咗咧，佢啲周邊嘢咧會平㗎。咁啊，所以其實一個幾賺鬼嘅一個嘉年華嚟嘅。而且咧，我發覺佢哋睇賽車咧，唔係話齋得個麻甩佬去睇嘅，佢哋去到現場都好似係全家人開住個房車，跟住可能 hea 某一個彎嘅時候，大家一齊喺嗰度度過24粒鐘。所以其實我覺得對於法國人或者對於歐洲人嚟講咧，勒芒係一個好好嘅 family day。咁今鋪就換一個角度，或者現場睇直播，因為其實好多時候你踎喺嗰度嘅一個彎，你最後都要點睇咧？都係打開個手機睇直播。唔同嘅就係你可以聽到現場啲聲啊，俾你睇下早2年過去嘅畫面。好正啊！嗱，而家就嚟到勒芒嘅現場啦。哇！嗰啲聲好正啊！你如果咧花一整日嘅週六啊，或者週日過嚟咧，其實我覺得呢個行程係好悶嘅。中意車嘅你咧，亦都會覺得好開心。呢個地方咧就係又攰，但係又開心，係嗰種感覺啦。其實無論睇波定睇車，有咁樣一個空間喺度，其實已經好 fit 啦。其實我覺得咧睇賽車呢壇嘢咧，如果你一個人開咗個直播咧係冇人嘅，一定或者識吹水嘅人一齊鬥嘴咧，你就會發覺呢一壇嘢好正嘅，而且佢比衝刺賽爽嘅咩咧？有24粒鐘可以去巡。啊，好嘢！呢度一個。呢度一個咁樣睇先爽啊嘛！多視野觀賽，好正，好中意呢種氛圍，大家一齊傾偈。其實我覺得佢同現場睇咧得一個唔同嘅啫，現場係會有現場嘅賽車聲，但係大家都係坐喺個 VIP 室入邊去睇唔同機位嘅轉播，咁所以我會中意呢度多啲咯，少咗個聲，但係多咗好多識睇車嘅 friend。幾爽，可以直接睇到每一架車究竟有幾多油。講明耐力賽嘛，翻去唞下先。耐力賽我哋都要換人噶嘛。Many hours later， 好啦，前面嗰20個鐘忽略過佢，依家仲有2個鐘，馬上就要結束勒芒啦。我哋換個地方繼續睇賽車，人多就係爽。依家都研究緊勒芒呢一個入站換胎策略啊，所以睇比賽一定要睇得夠深。呢度台都係波子嘅賽車，不過唔好意思，今日波子係冇參加勒芒。好啦，又開始繼續睇啦，依家仲有1個幾鐘可以跑完。聽住解說又幾爽喎，即係有啲睇直播咁嘅 feel。我同你講，我好中意佢，佢一路講唔停，但係講起真係好多嘢聽，幾正。所以你如果睇賽車想見到個咁嘅 friend 咧，你會覺得好爽嘅。飲完酒繼續講，越講越 high 嗰啲啦。繼續講，繼續講。講啊，唔好飲啦。好啦，你睇到依家仲有最後13分鐘，跟住第3、第4名2架車淨係差3秒，所以話跑24個鐘咧，佢都仲有地方會變嘅。你估下台凌志會唔會超過台馬丁啊？接下來是最後的2個彎角，讓我們恭喜2026勒芒24小時全場冠軍豐田車主！呢一套胎就行緊勒芒嘅中性胎堅嘢嚟㗎，俾你估下呢啲係咩啊？估啱咗個批准你參與我嗰啲米其林獎品抽獎啊！其實呢一壇嘢咧就係俾大家去認佢邊一個係新胎，邊一個係舊胎嘅。其實呢個紋路咧就係好似我哋買到米其林嘅輪胎嘅胎壁上面啲絨毛係一樣嘅，只要一出咗 pit 之後咧，其實呢啲嘢就甩㗎啦。所以見到冇呢啲嘢就係舊胎，有呢啲就係新胎。幾開心，一齊喺度分禮品。其實喺勒芒咧，你睇現場咧都會聽到現場嘅車聲，但係到最尾咧，你都會翻個 pit lane 嗰度睇轉播。咁所以其實我覺得
咁多人一齊睇，係咪會比你一個人去睇轉播開心好多咧？下一年就晚再見啦，拜拜。